好，歡迎大家收睇呢條影片。今次想同大家講嘅 case 咧，都係同事業有關嘅。今次咧係一位女士，佢問自己嘅事業，因為佢剛剛就去咗做面試，咁想問有冇 offer 啦，同埋最主要咧，佢係想睇下今次呢份人工咧會唔會好啲嘅。個故事背景咧就係嗰位女士咧就本身自己係有職業嘅，咁啊想跳槽揾間公司比而家嘅人工更加好嘅。好啦，咁開掛日子咧就係乙巳年丙戌月丁卯日，得出個卦咧就係地雷復化地澤臨。好啦，咁首先我哋睇下今次開嘅卦準唔準啦。首先我哋睇下世應先，世就臨妻財，應就臨兄弟。咦，咁因為嗰位女士係問有冇 offer 啊嘛，同埋最主要係講人工，人工即係錢啦、妻財啦。咦，咁啱啦，去咗世爻呢邊，即係個問事人嗰度。咁呢個 OK 啦，第一步係準嘅。第二個睇埋個卦身，卦身之前講過啦，就係一件事嘅落腳點啦，嗰件事嘅核心嗰個 point 啦。咁都係嚟咗初爻、細爻呢一度。咁我哋知道就好準啦，非常之好。好啦，咁而家第一步啦，去解卦啦。首先睇個世應嘅關係先。而家應係丑土，世係子水，形成咗土克水。咁呢一度咧就係扣分嘅。但係喺今次呢支卦咧，因為地雷復，地雷復本身咧係一支我哋叫做六合卦，因為子丑會合，人亥會合，辰酉會合，咁合住。咁喺度可以點解咧？即係話應爻可以代表公司，合住間公司，不過合得嚟咧係會俾公司會克你嘅，所以我哋有一個叫做合中帶克嘅關係。好啦，咁因為今次咧最主要都係問有冇 offer 先啊嘛，第一步，所以咧我哋嘅用神咧就係官鬼，官鬼為用神。咁但係睇完呢個用神之後咧，我哋亦都要參考一個輔助用神，因為嗰位女士咧係想知道除咗有冇 offer 之外咧，佢想知道人工會唔會好啲，所以咧我哋都要睇埋妻財作為一個參考嘅輔助用神。咁好啦。首先我哋就睇官鬼先，咁官鬼呢度係持呢個人木，人木有個交叉喺度喎，人木發動喎，再加上開卦嘅日子咧，我哋見到係丁卯日，咁卯日見到人木，人木喺呢度即係代表佢係帝王，帝王嘅意思即係話呢支爻。佢係好強旺，好似皇帝咁樣，所有嘢係如日中天咁樣，所以呢一步咧，第一步係好嘅，佢係好旺嘅，因為得到日神當日嘅輔助，所以係好旺嘅。跟住啦，睇埋呢一個嘅妻財呢度，咁妻財子水黃旺咧，但係當起卦當日咧係戌月喎，戌係土。土會克水，所以呢一個係扣分。第二，卯日，卯係木，子水係水，雖然克唔到，但係都幫助唔到呢個問事人，所以呢一支爻咧就冇乜力嘅，我哋叫憂愁，冇乜力嘅。好啦，跟住我哋可以睇埋呢個交叉動爻，二爻官鬼人木。動爻化出一個都係官鬼人木卯木，咁我哋見到啦，由人木去到卯木，我哋叫做化進神。如果我哋由子水開始數啦，子丑寅卯辰巳午未申酉戌亥，由人去到卯係進步嘅上升嘅，所以我哋可以睇到呢一個官鬼爻呢一度個能量係上升嘅，咁呢一件好事嚟嘅。如果係課問事嘅話，呢一個好嘅事加分嘅。好啦，咁就不過咧，睇完呢個官鬼呢支爻咧，咁要睇埋動咗出嚟呢支變爻對自己個問事人有咩影響先？
我哋見到卯木同子水雖然係可以水生木一個生嘅關係，但係喺呢一度咧，我哋有一個叫做子卯相刑，我哋叫子卯刑。子卯刑咧係咩咧？係一啲唔好嘅嘢嚟嘅，係一種叫做無禮之刑。譬如如果係做生意咧，就會係一啲是非啊、誤解啊、恩怨啊，同你嘅合作伙伴有啲反目啊咁嘅意思嘅。如果係問求職咧，就會係一啲唔開心啊，一啲唔啱牙嘅嘢，一啲刑嘅嘢，唔係太好。咁再加上頭先講咗啦，係子水生呢個啊嘛，所以呢一度咧係自己付出嘅。咁付出啲乜嘢咧？因為世辭妻財啊嘛，所以其實係自己想要呢份工，自己去付出。所以呢一度咧，如果你問財嘅話咧，咁如果我就覺得，如果有 offer 嘅話咧，個財咧個 offer 咧個人工咧都係唔會太高嘅。再加上啦，睇埋呢個六獸去參考，六獸臨咗朱雀喎。朱雀咧一般係可以解講嘢啦，好快啦，亦都可以代表同火有關嘅東西啦。不過喺呢一度咧，朱雀有另一個意思，係可以解一啲要求，亦都可以解成問事者嗰位女士，其實佢係想要求，想有一份高人工，比佢以前份工更加高人工嘅工作。所以咧呢度咧，我哋就可以咁樣去演繹嘅。好啦，咁講完嗰個朱雀，咁我哋可以睇下應爻呢邊嘅神獸，呢邊嘅神獸係白虎喎。頭先講咗啦，丑土克子水，輕爻係代表競爭者或者你嘅同事合作伙伴。臨呢個白虎，咁亦都可以解釋為喺公司度咧，可能會有好多人啊，好多合作嘅同事啊，但係同事哋咧佢會克你嘅，可能會同事對你唔好啊，或者呢份工嘅壓力好大嘅，可以咁樣去演繹。好啦，咁可以總結下啦。頭先所講應爻係克子水，呢度扣分；用神呢度係旺嘅，係好嘅，因為化進神，所以呢度係加分嘅。但係睇埋細爻自己，細爻初爻呢一度咧個力量唔大，仲係俾個月令克佢嘅，所以初爻呢個財爻咧係會受克嘅，同埋係會就算有 offer 都好咧，人工係唔會高嘅，因為呢度形成咗有一個要求啦，但係形成咗一個子卯刑。咁咧當日咧我就同個問事者嗰位女士講話，呢份工咧係有機會，好大可能係會有 offer 嘅，因為見到個官鬼能量好好，帝王再加上化進神，所以應該係會有 offer 嘅。但係個 offer 個人工咧就未必係嗰位小姐心儀嗰個數目。係啦，呢一個就係當日我解釋嗰位女士嘅 conclusion。好啦，咁之後過咗個零禮拜之後咧，個結果就係咧，正如我嘅預測啦，嗰位女士就回饋話翻俾我知，間公司真係決定請佢，不過人工咧就比佢以前嗰份工咧只係加咗好少啫，大概好似加咗5%、10% 都冇嘅，大概5% 度啫。咁即係同佢之前嗰份工人工相差可能2-3千蚊，唔係太多。所以咧，最終嗰位女士咧都係決定唔 take 呢個 offer 啦，暫時維持喺嗰間公司，再遲啲睇下有冇機會揾過第二份。好啦，今次分享係咁多，多謝大家收睇。